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Anson 啦。今日有一件新玩具咧，準備同大家開箱，同大家分享下嘅。咁究竟係咩嚟嘅呢？就係呢一隻由香港廠商 Shoholiku 長立推出嘅砌合金黃金戰士嘅透鏡戰士。咁如果有留意開玩具情報嘅朋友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會記得，之前佢哋已經推出過黃金戰士㗎啦。咁我自己咧就非常之中意啦，一來價錢非常之相宜啦。咁我自己訂咗咧，咁198嘅啫。咁如果你冇訂到嘅咧，咁其實都係200頭，非常之抵玩。因為點解咧？其實佢有好多嘅合金成分嘅，咁而且個比例咧亦都做得翻佢動畫入邊比較薄身少少嘅火機嘅比例啦。咁而且咧亦都係全關節可動。咁我自己咧就非常之中意呢一隻嘅。咁而今次推出嘅咧，亦都係佢哋黃金戰士軍團入邊其中嘅一位成員透鏡戰士。好啦，咁跟住我哋由佢哋個盒開始講起啦。咁我哋首先咧會見到佢哋長立嘅 logo 啦，咁亦都有呢個龍之子嘅認證啦。咁我哋會見到呢一個系列咧叫做砌合金嘅，佢本身黃金戰士同埋呢一隻都係啦，佢係有合金成分，但係亦都有模型需要砌嘅成分嘅，咁所以咧就取名為砌合金啦，非常之貼切。好啦，咁跟住咧我哋亦都見到有黃金戰士嘅 logo 啦，咁主要咧就係呢個透鏡戰士啦。咁我印象中咧，佢嘅商品其實唔多嘅，除咗最原始 Bandai 嗰隻合金可以全變形之外啦，咁後期出過嘅扭蛋同模型咧，基本上都係要拆手拆腳噶啦，做唔到全變形嘅。咁今次咧長立佢哋推出嘅呢一隻透鏡戰士咧，亦都可以做到全變形嘅，我非常之期待啊！咁然之後咧，我哋睇埋後面啦，咁而後面呢一度亦都可以見到啦。佢係唔需要移除任何 parts 而可以做到機械人同火機之間全變形嘅。咁隻眼方面咧係可以着到燈嘅，非常之有型啊！咁而佢着燈嘅方法咧就係磁吸嘅。咁但係咧佢磁吸嗰個零件咧係非常之有心思，佢係出翻黃金戰士隻手拎住敵人個心臟嗰一個拳頭嚟做一個磁吸嘅開關嘅。咁變咗咧你就可以配翻落去你個黃金戰士嗰度啦。咁另外一個 gimmick 就係咧喺個頸位嗰度一打開咧，入邊係一個電筒嚟嘅。咁啊，除咗玩之餘咧，亦都有實用性。咁另外咧，標榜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咧，佢呢一隻咁幼嘅手咧，其實係合金嚟嘅，而且仲可以2段伸縮嘅添。咁當然啦，呢一隻爪仔啦，亦都可以開合嘅。好啦，個盒我哋就睇完啦，我哋係時候拆開佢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咯喎。咁開盒之後咧，首先我哋就會見到一份嘅說明書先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見到啲組件嘅部分啦。咁首先咧，我哋會見到佢呢一個主體嗰個身體啦。咁係合金嚟嘅。咁亦都見到佢個頭罩啦。咁佢嘅手臂嘅 parts 同埋隻腳嘅 parts， 咁亦都有黃金盒嗰個磁吸嘅拳頭喺度。咁至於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發光嘅裝置啦。咁要裝電池嘅，咁廠方咧亦都非常之貼心啊！佢係會送埋電池俾你嘅。因為如果有買開呢一啲餅電嘅朋友，應該都知啦。呢啲餅電咧，一般嚟講貌似就唔難揾嘅，但係唔知點解到你要揾嘅時候就硬係揾唔到嘅。咁所以咧，今次廠方咧真係非常之貼心。好啦，咁跟住呢邊咧就有少少模型嘅 parts 啦，有佢嗰啲眼嘅透明件啦，亦都少少嘅關節位、眼位啦，呢個佢嗰個面嗰個眼嗰度啦。咁亦都有3塊銀色嘅 parts， 咁所以咧要砌埋咧應該係非常之快嘅啫。咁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就砌咗佢。好啦，咁砌嗰方面咧，我有一 part 好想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咧，佢嗰隻眼啊，嗰2個黃色嘅透明件咧，有一部分咧你需要注意嘅就係咧，佢呢一塊圓形同埋水口之間咧，其實係仲有一個棘位係突咗出嚟嘅，所以大家剪嘅時候咧，唔好剪走呢個棘位。係剪呢個水口嘅接駁位，因為佢呢個突出嚟嘅棘位咧，係用嚟嵌落去個眼框嗰度，我嚟做一個定位嘅，所以大家記住唔好齊口剪咗呢粒嘢佢啊！
咁我自己咧就攞把比較利少少嘅剪鉗去剪啦，咁就貼近少少個框出邊嗰度，寧願剪多少少。嗱，咁剪咗出嚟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係要預留翻佢突出嚟嗰部分嘅。咁然之後呢少少水口，我先至輕輕再收走佢，咁樣咧就 perfect 啦。好啦，咁我哋就完成咗呢個透鏡戰士啦。咁嗰個造型呢，我覺得係非常之可愛嘅。好啦，咁首先我哋嚟個近鏡就會見到啦。咁因為佢嗰對眼係用咗透明黃嘅 parts 去處理啦，咁啊所以個通透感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哋亦都見到入邊有少少好似嗰啲複眼咁樣嘅雕刻啦。咁塊面呢，亦都用咗呢個金屬藍嘅顏色去處理，咁個質感呢，就非常之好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講下可動嗰方面啦。咁我哋先由隻手開始講起啦。咁啊，因為佢呢啲係圓柱體啦，咁啊，所以咧係可以咁樣去擰得佢嘅。咁呢個又擰得啦。咁前臂亦都可以擰得。咁呢個關節當然可以喐啦。咁亦都可以去到90度嘅。咁前面兩隻爪可以打開。咁而呢一個膊頭位咧，當然亦都可以咁樣擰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大家記住要注意啦，呢隻手咧係唔可以平舉噶，佢呢度係冇關節噶，所以唔好夾硬扯起佢就斷噶。咁亦都因為個變形嘅關係啦，你嗰個膊頭位咧係可以稍為屈前屈後少少嘅，因為頭先如果大家有睇剛才砌嗰個片段啦，都會見到佢因為變形咧，其實個關節喺入邊扭出嚟嘅，咁啊有少少虛位可以俾你咁樣喐下嘅。咁至於腳方面啦，可以踢前，亦都可以踢後啦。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因為變形而存在嘅關節咧，咁而令到你隻腳係可以咁樣擰前，咁啊擺少少姿勢都可以嘅。咁跟住隻腳膝頭位可以咁樣接埋啦，腳掌亦都可以向後屈，向前就唔得嘅。咁至於佢嗰條頸方面啦，亦都可以稍為褪開少少，而做到少少角度上面嘅變化嘅，咁就唔會咁死板咁樣啦。咁跟住大家喺呢個畫面亦都可以見到透鏡戰士擺喺黃金戰士隔離嘅時候，個比例呢，其實佢都高佢成個頭嘅。咁造型方面呢，就當然冇黃金戰士咁靈活啦。咁但係既定印象入邊呢，透鏡戰士其實一向都係咁上下嘅動作嘅啫。咁所以呢，佢可以維持到咁樣呢，其實我已經 OK 㗎啦。跟住落嚟呢，就想俾大家睇一睇佢嗰對眼着燈嘅效果。咁我哋就攞佢所附贈嘅黃金戰士嘅拳頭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將佢擺喺個心口嗰度。第一次你就會見到佢盞燈係會處於一個常亮嘅狀態嘅。咁如果我哋再擺多次嘅話咧，你會見到佢會變成一個呼吸燈嘅模式。我自己幾中意呢一個效果嘅。咁然之後再擺第三下咧，咁佢就會熄燈噶啦。如果將剛才個磁吸拳頭配落去黃金戰士嗰度咧，就係呢一個效果啦。
咁佢個由來係乜嘢呢？就係佢出絕招金電掌插落去機械獸個心臟位置嗰度嘅時候呢，佢就會將對方嘅心臟拉出嚟嘅，咁就係佢而家拎住嘅呢一嚿嘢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就同大家分享下佢變形方面嘅過程，同埋有啲乜嘢地方要注意啦。咁首先呢，當然就冚埋佢塊面先啦，然之後呢，上臂同前臂呢，我哋都縮埋佢，兩邊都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同樣打開後面，向下拉，然之後揭開。咁然之後咧，開始有啲好細微嘅地方咧，大家要注意下啦。咁首先我哋將佢反入嚟，反到最入之後咧，我哋會將呢一個關節位，將佢完全撳晒入去啦。但係隻手咧，記住我哋要擰平佢咁樣樣。然之後咧，我哋會將呢個鉗輕輕屈前少少，就變成咁樣斜斜地嘅。咁呢邊同樣亦都係啦。咁變多一兩次咧，咁就熟手噶啦。記住打平呢隻鉗，咁我哋放好佢。基本上咧，你唔頂住呢啲位咧，其實就已經得噶啦。咁然之後到隻腳啦，我哋反返去正面先。咁首先兩隻腳咧，我哋會向後擰90度，呢個都係90度。然之後隻腳我哋就咁樣反起佢啦，呢邊亦都係反起佢。然之後咧就咁樣屈起。好啦，跟住咧呢一 part 咧係好緊要嘅，你會見到佢呢個膝頭關節咧，唔要佢係斜嘅，斜嘅佢呢隻腳亦都拍唔到埋去。我哋要將佢咧屈完之後咧，係要咁樣平嘅。我哋對比下兩邊啦，呢一邊如果錯嘅話咧，一係就斜咗落嚟，呢一度拍唔到上去啦，亦都可能會高得滯，咁樣斜咗上去。但係我需要嘅係平嘅，所以呢個咧我哋同樣都係就翻好。接近係平嘅咧，咁都 OK 噶啦。如果唔係咧，最後變完形個蓋又冚唔埋嘅。咁然之後，我哋成隻腳向上反，呢個亦都係。咁然之後，我哋反翻嚟呢一邊啦。我哋將成隻腳咁樣屈入嚟，唔係淨係呢一度嚇，係成個咁樣屈入嚟。呢個亦都係擺翻個位就翻啱。咁只要呢一度係平嘅咧，咁個蓋就可以順利閂埋，拍翻埋佢。咁呢一個變形咧就完成啦。好啦，咁變咗個火機之後咧，我哋記唔記得仲有一樣gimmick嘢，就係呢個電筒嘅功能啦。咁我哋咧其實嗱，頭先塊面喺呢度啦，我哋咪話條頸可以拉起嘅，其實就係呢一個地方啦。拉起咗，我哋屈起佢，咁你就會見到嗰個電筒嘅燈膽喺呢一度。咁同樣啦，我哋攞翻呢一個磁吸喺呢個心口位置一擺落去咧，我哋就會見到佢而家呢度着咗燈啦。咁呢個係一個小gimmick嚟嘅啫。咁同樣啦，其實呢一個燈膽咧，亦都係透過呢一個黃色嘅透明位啦，咁就係照上去頭先我哋透鏡戰士嗰隻眼嗰度嘅。咁另外有少少嘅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之前嘅黃金戰士咧，佢會送一支棍仔俾你去撩一啲小零件啦。咁但係今次呢一個咧就冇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會喺個框度剪一條幼幼地嘅膠條出嚟，我嚟做乜嘢咧？如果你火機變翻機械人嘅時候咧，其實呢一個手咧係有少少難撩翻出嚟嘅。咁但係其實咧，你撩到少少出嚟咧，就已經有幫助㗎啦。咁我哋輕輕攞呢支棍咧，撩翻起呢一隻爪佢。咁然之後咧，你成隻咁樣咬翻起之後咧，你就方便啲咁樣屈翻出嚟啦。咁呢個係我一個小技巧嚟嘅啫。咁我自己覺得啊，如果你有啲再幼啲嘅，可能少少啲銅枝啊嗰啲咁就更加好啦，因為呢個都比較粗少少嘅。咁但係咧都絕對有幫助嘅。咁呢個好似咁樣啦，輕輕剔一剔起佢，咁跟住一稱起，咁就搞掂啦。好啦，咁呢隻透鏡戰士嘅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好啦，咁剛才嘅咧就係呢一隻透鏡戰士嘅分享啦。
咁我自己咧就玩得非常之開心啊，因為實在太耐未有過呢個透鏡戰士嘅產品啦，而且仲要係全變形嘅添。咁加上佢金屬成分啦，攞上手係非常之有份量嘅。咁而且近年就算都唔係近年啦，其實就算超合金魂嘅黃金戰士都好啦，你都唔會見到有其他嘅成員出現嘅。咁啊難得咧，我哋呢間香港嘅品牌長立咧，佢係會陸續推出晒黃金戰士兵團嘅咁多位成員嘅，所以呢樣嘢咧係令到我非常之期待。咁到底下一隻佢哋會出邊個呢？我自己咧其實喺兵團入邊咁多隻咧，我自己最中意就係雷達嘅，因為我覺得雷達個樣咧好有型，所以咧我亦都好期待緊長立佢幾時會公布下一個成員。好啦，咁今集呢個 Soholiku 長立嘅砌合金黃金戰士嘅透鏡戰士介紹嚟到呢度咧，亦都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影片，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咁我下次有新片咧，大家就即刻知啦。咁我再自我介紹一次啦，我叫 Anson， 咁我嘅頻道主要都係分享下玩具開箱啦，同埋一啲旅行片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記住要訂閱啦。約實大家，下次再有新嘢玩，我再同大家介紹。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